我要行嘅嗰座山雖然叫 Bukit Kiara， 但係如果我哋要去到真正嘅入口呢，係要揾 Bukit Kiara Hill Walk 嘅。咁樣你就可以喺 Waze 嗰度直頭嚟到呢個地方啦。嗱，我車呢就停喺呢一邊嘅，然之後你就會見到一個咁樣嘅森林入口。尋晚我咪提過森林局嘅，佢嘅全名係 Pejabat Perhutanan Negeri Selangor。今日我就去咗嗰度啦，哇！真係其實一個大廈嘅角落頭嚟嘅啫。我就發現咗一樣嘢，佢嗰度其實呢有黐住一個名單。如果你要爬呢個名單上高嘅山呢，都係需要准證嘅。喂，你哋有冇注意到啊？原來對上4次我爬嘅山呢，即係嗰個阿伯山啊、沙加山啊，同埋嗰個 Broga Hill 啊，原來全部都需要准證嘅。冇准證爬山係會俾罰款嘅。咁你哋有注意到名單上高有一個咩啊 MGP 冇啊？嗰個 MGP 呢，其實就係如果你爬呢個山呢，係必須要有導遊嘅，即係爬山嘅導遊，你至可以爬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會俾罰款非常之重，甚至係坐監㗎。正所謂不知者不罪，我以前唔知，咪冇申請准證咯。咁我而家知咗咯，咪會申請准證咯。大老細，你知唔知我？原來申請登山證啊，雖然唔會話好貴，但係好麻煩，因為你必須要人到現場。我呢擺去嗰個森林局係喺招拉嘅某一個地方嘅，到呢個禮拜啫，下個禮拜佢就搬去宋埃布羅噶啦。即係話，如果我要爬麥拉瓦啲嘅山，我要先去宋埃布羅申請咗准證先。喂，我係活喺咩年代啊？宋埃布羅或者係麥拉瓦啲都係屬於雪蘭莪州嘅，但係一個喺南，一個喺北，係距離好遠好遠。所以我要爬一個山之前，我要去到好南邊嗰度申請，再翻嚟北邊呢度爬。有冇少少多咗呢？我係有向櫃台嘅人反映過嘅，我就問佢哋啦：你哋有冇發覺有好多人都爬山，但係冇申請准證㗎？佢講：我哋知啊，所以呢，周不時都會派人入山呢去罰款嘅。咁樣其實你哋有冇諗過去升級你哋申請准證嘅方式呢？有，如無意外嘅話呢，今年以內呢，應該係可以做到網上申請噶啦。不有仲好過冇啦，大家話係咪啦？